OK， 想減肥一定要跟我做呢個卡腰肌伸展。首先呢，我哋將右腳踏前，膝頭咧對住我哋嘅腳踭，手咧可以叉腰放鬆個膊頭，將你嘅盤骨擺正啦，就會有拉扯嘅感覺噶啦。吸一啖氣，呼氣，慢慢將盤骨向前推，個人咧要保持拉直嘅。係啦，吸氣啦，再將呢個人帶翻上嚟，我哋會一齊做10下，跟住我一齊完成就得噶啦。成個過程咧都 keep 住我哋吸氣上返嚟，呼氣再向前推，每一下真係感受一下啦，自己卡腰肌係會有拉扯嘅感覺啦。最後一下啦，之後咧我哋會將腳背放平，然後同一隻手向上伸直，稍為咧向後拉長，再保持呼吸嘅。呢個動作咧可以加強翻我哋個拉扯感。如果覺得好辛苦嘅，可以唔需要做住都得。慢慢收翻起，我哋將雙手放喺腳嘅內側，再將你嘅後腳伸直，腳踭咧稍為向後踩，pat pat 向上推，一樣啦。我哋會係吸氣向上，呼氣咧就向下沉。可以留意下自己嘅盤骨究竟係咪平嘅，相對咧用盤骨嘅感覺多於後腳會曲膝頭。去到呢個時候，你應該已經 feel 到有少少想出汗嘅感覺，好好啊，已經係加速緊我哋嘅新陳代謝噶啦。最後一下，然後我哋會 hold 喺度 hold 多3秒鐘，跟住我哋將膝頭哥慢慢放低，再前後鬆解翻我哋嘅身體，之後就可以轉腳啦。一樣啦，我哋將腳放翻啱嘅位置，收好盤骨，然之後吸氣，呼氣再向前推。同樣留意下你嘅膝頭哥咧，係要同腳踭垂直嘅，咁就正確啦。都可以留意多少少啦，自己會唔會拗腰啊，或者係覺得膊頭縮咗上去嘅。吸氣上，呼氣再向前推，加油啊，堅持埋佢。做埋呢一下之後，我哋會將後腳背放平，再將手向上伸，然後拉長我哋嘅人，保持呼吸嘅。之後鬆一鬆，再將雙手啦撐返喺地下，腳嘅內側，後腳一樣蹬直，腳踭慢慢向後踩，然後呢，吸氣 pat pat 向上推。呼氣咧，再將成個盤骨向下沉。記住，我哋嘅膝頭哥要保持蹬直，後腳係要直㗎。加油啊！堅持落去啊！一樣，我哋最尾嗰一下咧，可以 hold 多3秒鐘，先至將膝頭哥放低，再前後鬆解嘅。好叻，我哋完成咗啦！堅持每日做3組。